演個嗱呢度咁嘅，除咗大肚婆，細蚊仔可以洗，細蚊仔可以用嘅。我哋女人仔嗰嚿叉燒包啊，呢度啊，大你嘅年齡越來越大呢，嗰嚿叉燒包越來越大。男人好少個，上咗年紀呢，嗰啲滴滴得得呢就出來㗎啦。呢度啊，我自己都有，但係呢我就唔誇張，我成日都用樟木油質嘅。你攞啲樟木油慢慢油下佢，只要你得閒嘅，你慢慢油佢摸摸佢，佢會細返，佢會軟返嘅。係啊，佢會細返，佢會軟返個。妖1點鐘你同邊個去宵夜啊？同小倩啊？妖半夜3更出去喎。嗱，佢係呢啲咁嘅麻煩嘢，嗱，你可以用佢，瞓住嚟睇手機，好多人都有咁嘅習慣嘅，瞓喺張床，瞓喺沙發啊，瞓下瞓下咧，呢度就喲聲㗎啦。口罩嗰陣時練出嚟個，因為我哋口罩嗰陣時咧，個個都唔使出門啊，個個都踎喺屋企玩手機，瞓喺張床，瞓喺沙發玩手機咧，好正常嘅。你瞓下瞓下，哎喲，好正常嘅喎。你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佢好甜水，好夠力個樟木油。嗱，油佢，佢甜痛。你咁樣遞唔高遞唔起嘅。我哋平時間搬抬佢都會咁個，遞唔高遞唔起，咁樣拗痕你拗唔到個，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，啊！好似我哋綁頭髮咁樣綁都綁唔到個，玩手機玩天光嘅。今日有冇贏錢先講？有冇贏咗呢個米先講啊？好似我哋女人咁綁頭髮都綁唔到嘅，你可以用樟木油。好多人啊呢度㗎，男女老少都係咁個。你睇我隔離屋嗰對雙胞胎，你知道啦。嗰對雙胞胎好誇張嘅，4年級㗎咋，4年級11歲都未有個。11歲到啦，12歲都未有。陰公，佢讀4年級啊。佢呢度啊，佢老豆咧初開始嗰陣時咧，2兄弟一人一部平板個，上網課啊嗰陣時網課上下停下個，妖，你記得裝香先出街嘛？鄧志強啊，係啊，懟3支太公米出去。你冇懟3支太公米出去，啊？點得掂嘅啫？你話係咪啊？你執到邊度嘅掂到邊度？樟木油咧，佢係小麥大用嘅，你可以放心用，放心執。嗱，呢啲咁嘅，喺度啊。總之咧，你邊度哎喲嘅，你都可以用佢。呢啲咁嘅，你係喲聲嘅，你都可以用佢。嗱，我哋係喲聲嗰啲啊，你都可以用佢。用到邊度掂到邊度嘅，你執到邊度咧，佢就掂到邊度。我相信你10零蚊紙咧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吃虧。做嘅品質，做個回頭客。太公米你都慳埋㗎，阿鄧志強。啊，太公米就冇慳得個。你話咪先？總之咧，你彎住去做嘅。嗱，
你都可以用佢。我老豆做泥水佬㗎，泥水佬係咪好辛苦啊？有好多人呢，佢就話泥水佬工資好高喎，有好多人做泥水佬，做下走佬㗎，真係㗎，佢做下走佬㗎喎，做唔落去啊！好多人啊，我老豆6姐妹，我5姐妹個，佢貼瓷片㗎，貼牆磚呢冇咁辛苦，貼瓷磚好辛苦啊！呢度啊老細陰公攞佢嗰啲叫做乜乜爐啊，乜乜選嗰啲啊，咁樣彎住去做嘅。返到屋企見凳啊想坐，見床想瞓覺㗎，坐喺度喐都唔想喐㗎。你攞啲樟木油